好悶啊，邊度都冇得去。上網睇車啊？冇心情咯。咁睇相機啊？要買嘅相機買晒啦。唉，你哋咁㗎？咦，有隻新嘅消毒液喎，想點啊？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人行嘅，我係周 Sir Carry。大家好，我係 Sylvia。頭先嘅劇場咧並唔係講笑㗎，香港嘅疫情情況咧係越嚟越嚴重啦，每日幾乎咧都過百單喎。咁所以好似我哋拍攝咁啦，得我哋兩個啦喺個私人空間進行拍攝㗎。當我哋完成拍攝之後咧，就會即刻戴翻個口罩啦。而大人行可以做到嘅嘢咧，就係去為大家搜羅更加多可以對抗冠狀病毒嘅消毒劑喎。咁芸芸咁多消毒產品啊，究竟邊一樣可以用到呢？正如病一樣啦，係要對症下藥㗎。首先佢嘅成分啱唔啱啦，同埋有足夠嘅證書先至得㗎。好似之前咧，我哋為大家拍過嘅 Simple Green Pro 5啦，當條片出咗之後咧，大概個零鐘左右啦，香港嘅代理咧就已經話完全冇貨啦。What？咁對呢一點咧，我哋其實係好遺憾嘅，因為我唔知佢貨量得咁少啦。同埋咧，美國嗰邊咧正式咧就 send 咗 email 過嚟咧，就話已經唔供貨俾香港，因為佢自己都唔夠用啊嘛。而喺上個星期咧，我哋都做咗好多嘅資料搜集，揾咗幾種咧可以對抗冠狀病毒嘅消毒劑喎。咁而家馬上為大家介紹下啦。第一樣要介紹嘅咧就係 Hygiene Nova 啦。呢一支咧係一個環保除臭嘅消毒劑嚟㗎，因為佢喺製作過程裏面咧係冇用任何嘅動物測試啦，咁所以純素啦同埋環保人士都啱用㗎。佢個樽仲可以回收添，而且咧佢有通過咗5種歐盟標準嘅消毒測試啦，佢係可以咧有效咁樣去殺好多嘅病菌啦，同埋咧係可以消除到冠狀病毒㗎喎。大家最有興趣知道啦，喺邊度買到呢一隻呢？係可以咧上到去 HKTV Mall 啦，佢嘅官網啦，或者係唔同嘅經銷商咧都可以買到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有一系列咧唔同嘅國際標準認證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去到佢嘅官網嗰度咧，就可以睇到一系列嘅證書噶啦。咁幾錢啊？價錢咧大概就係420蚊啦，2公升嘅喎，係唔需要稀釋噶。以我哋呢個 Woodman 呢個樽咁計啦，呢個2公升樽咧，呢度係裝緊420蚊啊，的而且確咧價錢係會比較高少少啦，豐儉由人啦。下一個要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隻啦 Saniqualite， 你唔好講嘢住，唔好同我講咁多咩冠冕堂皇嘢，我要知道嘅就係產品嘅成分。我有做足功課㗎，佢入面咧含有1.25% 至到1.32% 嘅苯澤氯胺 Benzalkonium Chloride 啦，係一種貴胺化合物。QAC Quaternary Ammonium Compounds。咁到底乜嘢係 QAC 呢？根據新加坡國家環境局嘅公佈啦，0.05% 嘅 QAC 就有效對抗冠狀病毒啦。而佢咧亦都有好多嘅證書啦，同埋測試咧，佢嘅物料係安全同埋冇刺激性嘅喎。簡單清楚啦，我呢度提醒大家啦，就係買呢類型嘅產品，頭先你打開咗，你聞唔聞到味嘅？聞到少少好微小嘅，好似小朋友啲番梘泡咁嘅味啦。由於呢類型嘅產品咧，佢哋環保關係咧，仲有一個生物降解啦。咁其實佢哋嗰個味道唔係好高嘅，不論頭先嗰隻 Hygiene Nova 或者呢隻都好咧，其實係好淡嘅味道嘅。我意思啦，即係好容易喺出邊買到啲不知名嘅產品。咁所以我建議大家若果買呢類型嘅嘢，因為始終都係對自己大家嘅身體健康咧，絕對要去翻啲有信譽嘅店鋪去購買啦。Sylvia 呢支 Saniqualite 我哋賣緊幾錢？我哋喺 HKTV Mall 咧有睇過，1公升咧係賣緊148蚊。我哋大人行嘅會員咧，我係同呢個代理傾過翻嚟係140蚊㗎。咁唔單止係送咗2樣嘢嘅喎，佢仲有一個嘅手泵，用途咧就係擰開呢個，擰落去啦，跟住卡落去嘅時候咧，喺擰落嚟先。好。另外咧佢有一個手動嘅噴壺，你只需要咧將佢撳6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然後咧就加水加到去呢一條線嘅位置。咁我而家做俾大家睇啦。擰翻埋之後咧，就要上下搖勻佢3次嘅。咁跟住咧就可以用到噶啦。其實咧佢係用緊一個1:24嘅稀釋嘅喎，即係1份嘅消毒液啦，再加24份嘅水，1公升咧就等於25公升稀釋咗嘅消毒液啦。同時間啦，如果大家可以選用手動嘅泵啦，亦都可以擰佢出嚟，就倒落去我哋 Woodman 呢個電動嘅泵度用嘅。
好啦，咁計個條數咧，圍翻上嚟1公升咧，大概6個零咁樣樣啦。咁樣撳住咧就可以愛嚟消毒啦。下一 part 翻嚟咧，我就要講嗰個濃度啦，究竟佢夠唔夠 PAC 咧？而家試俾大家睇啦。首先頂開佢，好，小朋友就可以將個試紙準備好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美國紐約實驗室嘅 QAC 濃度試紙。你見到咧，打開佢之後咧，佢上面有5隻唔同嘅顏色。佢本身嘅試紙咧係橙色，即係0度嘅。好，而家我倒落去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將呢個試紙咧浸喺已經稀釋咗嘅，然後我哋將呢個試紙咧浸喺已經稀釋咗嘅消毒液裡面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拎出嚟啦。跟住咧，就攞呢一個去做一個對比嘅。佢同呢一格嘅位置咧係一樣，都係湖水綠色嘅，即係話咧佢而家係有500個 ppm 嘅喎。咁所以咧呢個濃度咧就可以有效咁樣咧去消滅冠狀病毒啦。翻嚟啦，頭先我做咗個稀釋嘅示範啦，同埋用個試紙試下個濃度啦。有幾樣嘢要提醒大家㗎。首先，噴喺表面上面嘅時候咧，係講緊啲光滑嘅表面上面咧，係至少1分鐘或者2分鐘以上啊，係基本所有產品都要做呢個動作，有濕嘅表面先至可以殺到細菌㗎，唔係一噴落去就得㗎啦。咁另外啦，你話光滑表面嗰啲地氈咧，其實地氈係非常之難滲透㗎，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啦，呢個時間其實覺得門口地氈啊，或者啲非必要嘅地氈可以收埋啦，或者冇用嘅時候就可以丟棄咗佢啦。另外咧，提一提大家啦，無論係任何一個牌子嘅消毒液啦，大家拎到翻屋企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先做一做皮膚測試嘅。就算佢講到好安全啦，或者係唔敏感都好啦，最好都係做一做測試。如果你覺得有少少敏感嘅症狀咧，就要即刻停用啦，同埋去揾醫生啦。而做嘅時候咧，大家最好啦，都係講緊，不論幾安全都好啦，戴護目鏡啦，戴住口罩就避免吸入啦。重複翻以上啦。首先你要去一間熟悉、相熟或者有信譽嘅鋪頭買啦。第二，做之前啦要有 protection 啦，即係要保護措施啦。同埋第三就係自己試一試，究竟全家或者自己會唔會有呢個過敏先至好做。第四就係一個適當嘅時間，唔係噴落去即抹就做到啦。呢啲嘅消毒藥水咧，大家存放嘅時候一定要好小心啦，唔好俾你嘅小朋友啦，或者係寵物咧掂到或者直接舐到喎。記住揾張 memo 紙啦，大大隻字寫住消毒藥水。勿飲用，勿食用，咁等我哋嘅老人家咧就唔會以為係水啦，攞嚟飲咗咯喎。咁希望我哋今集嘅節目啦，內容咧係幫到大家啦，希望大家共同可以度過呢個疫症期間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嘅話咧，記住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仲有 Facebook 啦。咁另外一樣咧，大家可能會疏忽嘅咧，就係講緊鞋底啦。鞋底點樣清潔咧？因為鞋底經常出去踩咗唔同嘅嘢啦，最好翻到嚟嘅時候撲算佢，跟住將個濕潤嘅將我哋嘅消毒品咧噴喺上面，由佢擎乾嘅時候咧，咁就最好噶啦。我嘅一個 Simple Green Pro 5啦，分離片出咗1分鐘之後，我 OK 啦，對唔住。